你細個嘅首本名曲，咁啊由我個仔去代替我哋一齊唱。呢首歌會唔會嚟緊家傳之寶咁樣？呢隻歌係叫叮當咁啊，講笑。呢隻歌其實就係叫小時候。好，咁啊將個台交俾你啦。OK， 唔該晒。咁啊，今日好開心啦，可以參加我哋呢一個東亞奧運會啦。咁啊，送俾大家呢一隻小時候咧，見到好多小朋友喺度啦，祝大家小朋友開心心啦，同埋最緊要大家母親節快樂啦，好唔好啊？多謝晒，俾啲掌聲我哋聽下好唔好啊？多謝大家一齊唱啦！可唔可以大聲少少個音樂咧？唔該，一齊打個拍子好唔好啊 ？Thank you， 多謝。小小的宇宙，繽紛的宇宙，心跳，哈哈笑。活天真，凡事好快慢，這個腳步踏小偷，不知高氣厚。小小的宇宙，繽紛的宇宙，像地球天天轉。奇妙事不斷有，大家一齊唱得唔得啊？你大聲啲掌聲得唔得啊？多謝晒 ，thank you。啊，我好少聽我個仔講咁多嘢㗎，哈哈哈。小小的宇宙，天真的宇宙。真的我，真的你，唔係小木偶，愛動腦筋，活潑天真，凡事好快慢。小小的宇宙，繽紛的宇宙，像地球天天轉，奇妙事不斷有。第一個嚟啊！像地球天天轉，奇妙事不斷有。多謝晒 ，thank you， 多謝。再一次祝大家母親節快樂，拜拜，多謝咁樣。秋爺妹，唔得住，因為咧我唔知道咧你仲會。我有咁忙嘅咩？好忙，係，我以為母親節咧可以唞下。阿仔回望一望，你仲忙過平時係嘛？回望一望阿仔。回望一望係嘛？唔係啊，佢咧因為最近咧佢甩咗隻牙啊，換緊牙仔咧，可能換牙仔嘅小朋友都貪靚，所以咧成日覺得笑咧。笑出嚟俾人見到佢嗰隻牙咧有啲尷尬，所以咧係都揞埋個口，唔係好好笑。啱靚㗎，你要俾大家睇下先，你笑好似媽媽㗎。幾多要我係啊，媽媽緊要啦甩牙。緊要啦，係個個都會甩牙，好似我都甩過牙㗎嚇。好啦，咁但係呢個時間。